同學仔，今日做小數除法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媽媽買4.5公斤豬肉，付92.41元，即豬肉每公斤售多少元？題解自己寫。嗱，呢度呢，阿媽俾咗咁多錢買咗呢度嘅豬肉，咁你要計翻每公斤幾多錢呢？你將個錢除翻個4.5，咁你就計到噶啦。而家要計呢，每一個公斤幾多錢啊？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計呢一條數先。同學仔，你記住呢，呢啲細字你都要睇嘅。取自十分位，嗱，呢一度呢，話咗俾你聽個答案嘅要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計呢條數，第一個步驟呢，就睇下呢一個除數係咪一個小數？嗱，呢一個係4.5，所以係一個小數。咁你就要變成整數咯。咁啊，將個小數點褪過嚟，變咗45。同時呢個都要褪，咁啊變咗924.1除45咁樣嘅，一定要後面係整數先計到。咁我哋而家計咯。首先45乘幾多等於9？嗱，乘0就等於0啦，跟住就係9減0就9啦。嗱，然之後呢，攞個2落嚟，45乘幾多等於92？嗱，呢度乘2嘅話就係90，最大噶啦。然之後92減90就係2啦，攞個4落嚟，45乘幾多等於24喎？24細過45啊嘛，計0啦。24減0就係24啦，攞個1落嚟啦。45乘幾多等於241？嗱，呢度241呢就係呢個5嚟嘅，乘5就等於225。241減225就係16。嗱，跟住我哋要取自十分位呢一個喎。亦都即係話我哋要再計多一個，計埋個百分位，你先有得取自嘅。嗱，45乘幾多等於160？咁我哋睇下先啦。如果乘4就180啦，咁啊太大啦，所以就乘3咯，變咗135啦。跟住你就減咗佢啦。160減135就係25。嗱，呢度點翻個小數點喺呢一度，呢個0係唔要嘅。跟住就變咗20.53，嗱，跟住我哋仲要取自啊嘛，取自十分位呢一個，咁就睇隔離百分位3就令到5加0變咗5啦，所以就20.5元，每一公斤係20.5元嘅。好啦，到呢條佢就話一間長方形房間面積34.61平方米，如果長是12.3米，闊是多少米？嗱，呢個呢個答案要取自百分位，即係話有一間房，呢度有間房長方形啦，有長有闊啦，咁佢話俾你聽個面積係34.61平方米啦，長就12.3米，咁啊唔該你要計闊。咁呢，我哋呢去計呢一啲呢，咪知道呢嗰個面積啊係長乘闊噶嘛。咁如果你有面積有長，你要計闊，咁你咪將嗰個題解自己寫，係要將嗰個面積除翻長咪得咯。面積除長咁就計到闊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先，呢度係34.61除12.3。嗱，首先呢，後面呢一個嘅除數要係整數啦。咁所以小數點喐去後面，喐一個位，呢度都要喐一個位。咁呢度就變咗346.1除123。嗱，呢度呢，咁我哋就除咗佢咯。首先呢度123乘幾多等於3？嗱，梗係乘0噶啦。跟住3減0就3，攞個4落嚟。123乘幾多等於34？嗱，呢度呢，就梗係0啦，都係。咁然之後34減0就34，攞個6落嚟，跟住就123乘幾多等於364。嗱，呢度呢369啊，如果乘3嘅太大啊，咁乘2咯，等於呢度246咯，跟住就減咗去變咗100，再攞個1落嚟，123乘幾多等於1001。嗱，1001呢，呢度乘9嘅話太大啊，咁啊乘8啦，變咗呢一個嘅984。再減咯，咁啊減完出嚟就17。嗱，而家我哋要取自百分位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要計到千分位啊。咁我哋再繼續計咯，170嚟嘅，123乘幾多等於170？咁啊乘1就最大噶啦，乘2就變咗200幾噶啦。嗱，好啦，170減123就等於47，再攞個0落嚟。
而家就去到千分位啦，咁我哋攞個零落嚟再計啦。123乘幾多等於470？嗱，呢度呢係乘3係369，乘4就492，太大，咁咪乘3咯。跟住就係470減369就係呢一個101。嗱，我哋計到千分位噶啦，咁啊可以夠呢個嘅取自百分位，咁所以我哋就夠噶啦。嗱，呢個點翻個小數點，呢個兩個零呢都唔要嘅。記得啦，因為呢係個位要有嘢噶嘛，其他嗰啲零就唔使啦。咁啊變咗2.813，跟住而家到咗2.813，咁我哋呢就要去取自百分位啫，呢一個。咁啊睇千分位3，就令到百分位加0變咗1，2.81米，即係話個闊呢係2.81米嘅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